好啦，咁咧今日咧亦都好高興咧，請到阿洋葱媽咧去講一講佢嗰個嘅佢隻狗仔阿洋葱，佢喺之前佢自己整嘢俾佢食嘅時候，同埋咧去揾咗我哋學會咧去寫佢個餐單，同埋幫佢化驗佢嘅狗仔嘅毛髮嘅營養嘅時候咧，嗰個兩者之間嗰個嘅轉變嘅。嗱，好啦，咁啊洋葱媽，而家將個時間咧交俾你咧，咁啊請你講解下洋葱佢本身嗰個嘅。有啲乜嘢嘅飲食嘅以前嘅飲食習慣啦，或者係之後去做咗嗰個嘅 body check 之後，發現啲咩問題，同埋阿洋葱本身佢嗰個體能啊，其他嘢係點樣嘅咧？哦，好啊。咁咧，我初養阿洋葱嗰時咧，就唔識得去點樣去有啲咩餐單俾佢嘅。咁都係跟朋友食鮮肉啦，即係都係俾啲月鮮肉去食嘅，但係就冇份量啊各樣嘢。咁到三四月咧，我同佢 body check 咧，就發現佢個肝酵素咧係高咗。咁但跟住咧，個獸醫就俾咗叫我食2個月嗰啲護肝丸俾佢食。咁之後都再去 check 咧就好啲，但係都未好得翻晒嘅。咁繼而跟住咧就識咗阿柳 Sir 啦，就幫我攞啲毛髮去驗。咁咧就驗咗咧就好多礦物質啊，係咪啊 Sir？礦物質咧係唔冇啊，係唔得嘅，唔正常嘅，低嘅。咁之後咧冇幾耐咧，阿洋葱咧就仲屙尿嗰陣時咧就屙咗啲 crystal 出嚟啦。咁就拎去化驗，咁知道佢係有啲問題嘅，個膽同埋嗰個肝咧係有事啦，發炎啦。咁之後我就揾阿柳 Sir 決定幫我認真去寫個餐單，俾阿洋葱。咁嗰個餐單咧就又有啲 supplement 啊，即係根據翻阿柳 Sir 嗰個餐單去食啦咁樣樣。咁好啦，講翻阿洋葱之前咧，未食呢個餐單之前咧，佢嘅好攰，好容易好攰啦，同埋冇乜氣力玩啊，又唔願意行走啊咁樣樣，即係唔活潑啦，總之就唔活潑，因為阿洋葱都係得歲零嘅啫，其實一歲零到嘅啫。咁我初因為我未養過呢啲小型狗啦，咁我仲同啲朋友講話啊，玩具狗就容易攰啲咁樣樣。咁點不知就發現到佢原來個肝同埋嗰個膽咧發炎個有事啦咁樣，跟住咧就寫咗個餐單。寫完餐單之後咧，發現咧阿洋葱咧就真係好大嘅轉變，就活潑咗啦，精靈咗啦，即係又唔係惡咗，即係霸氣咗啦，係啦，真係好活潑，即係成個人咧係成隻狗咧係唔同晒咁樣嘅。咁就同埋佢個 muscle firm 咗，同埋佢嘅大隻咗啊，佢大隻咗啦。咁即係睇落去咧係直頭一隻活潑嘅狗咯，應該咁講係咪啊？林 Sir，我俾個 video 你睇噶嘛。唔應該咁講嘅，係咪話佢嗰個肌肉firm 晒啦，即係多過比之前多咗啦？咁係另外就係佢嗰個嘅體能好咗啦。係非常之好。咁有啲 仲有一樣嘢就 video 係咪我都 持久力 send 俾阿林 都 Sir 睇。持久力都係好咗啦，係咪？即係之前玩完之後翻到屋企就借晒噶嘛，係咪？而家都仲有呢個叫做咩啊？精神啊、體能啊都係 OK 啊嘛。呢個就嗯，係洋葱啦。係呢個就係我嘅係靚仔啦。係啊，我而家係咪可以俾你睇到佢啊？你睇唔睇睇到啊，到佢啊？睇到啊，睇到啊。哦哦，，OK，咁所以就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咯。原來一個餐單就係咁重要咯。原來即係咁樣樣。咁我初咧，仲以為即係同佢以前食嘅肉咧係完全唔同嘅。咁我仲初諗下，咦，夠唔夠營養㗎？咁樣仲問下阿 Sir，夠唔夠營養㗎？點？但係我記得九月頭俾我嘅。咁而家我諗大約食咗個月到啦，已經係好大嘅轉變咯。係，即係好似睇 嗯，video 都係啦。你即係你 send 嗰啲 video 嚟，即係佢個體能啊、精神啊、玩啊嗰啲，即係個意識其實完全完全唔一樣，同埋落到街，佢之前落街咧都即係未食呢個餐單，即係未轉變之前咧，佢落街冇興趣嘅。但係而家咧就有一個好大嘅轉變，見到其他狗咧都好想去聞下，即係好有興趣
即係有興趣咗咯，應該咁社交講咯。多咗咯，想社交咯。係啦，係啦，係啦，社交多咗，因為嗰陣時咧，佢唔知真係好攰，成日好似唔願意落街咁樣樣，同埋落到街咧都去晒 toilet 啊，去晒大小便啊，就想即刻翻屋企啊咁樣。但就冇係而家咧就冇好似嚇，呢啲咁樣啦，即係又嗌又叫人啊，又玩啊。係啦，係啦，係啦，係啊，咁即係真係好咗嘅。原來一個啱學一隻狗嘅餐單係好緊要啊！唔係，同埋最主要就係精神體能啊、肌肉啊、耐力啊，都有嗰個嘅提升咯。冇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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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啊，係啊，係即係嗰陣時我都唔信有咁大轉變，但係原來係佢好緊要咯，呢個啱啱一隻狗嘅餐單，原來同埋唔係隻隻狗都係啱嗰個餐單喎。係因為你唔同嘅身體狀況有唔同嘅嗰個。係係係，因為嗰陣時就係咁啱，就係 test 咗個毛髮，知道佢係爭咗啲乜嘢啦，跟住然之後就 check 到佢個肝就發炎啊，咁就決定去寫咯，原來就真係好大轉變咯。係呢個當然即係最好就係咩咧？佢嗰個身體因為藉着營養去修補咗佢嗰個嘅即係本身唔夠嘅營養之後，佢攞翻足夠嘅時候，個身體個狀況係會有好顯著嘅一啲嘅改變嘅。因為你冇錯，絕之前，對係，嗯，你 test 佢咧，佢最重要嗰兩種嘅礦物質唔夠，即係同肌肉啊，同呢一個嘅骨骼有關嘅就係咩咧？鈣鎂啊嘛。所以其實俾翻足夠嘅鈣鎂嘅時候，佢一定係關節啊、骨骼啊、肌肉啊都會 strong 翻咯。咁你變咗咁嘅情冇錯，況嘅時候，正常都應該係會活躍咗，會好啲嘅。係啊係啊，真係自己嗰時都半信半疑，而家就原來係真係好重要咯。係啦，好啦，啊，同埋咁啊，今日個鮮肉咧就好就好重要。多謝阿洋葱阿媽咧去分享下佢洋葱咧佢嗰個嘅經歷啦，同埋佢個飲食嘅轉變，同佢嗰個嘅身體嗰個轉變啦。好多謝晒你，洋葱媽。好，我多謝你啊，真啊，多謝晒，好，唔該晒。好。唔該，拜拜。